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我又拍片啦。今日我其實而家買咗好多嘢，過咗幾日就變成咁啦。你睇東方步槍穿甲彈有成1000幾啦，普通我就未夠。再買。買咗成2000幾，不過咁咪仲勁過我嗰邊500幾，冇加油！而家開始玩啦，我要改下嘢先。而家超型啦，改呢個超型，幾型啊！唔好怪，就係咁啦。我嘅戰隊叫肥佬公司，我係玩上海二。如果大家係喎，唔記得同大家講添，我改咗名啊，大家。之前我叫咩名？之前我叫咩名啊？都唔係好記得我叫咩名。哎呀，啲人唔開。開始啦，較大聲啲。大家建議我用咩槍呢？用返舊嘅嗰把，買咗離國太快啦！唔係啊，我係講太慢啦，應該。對唔住啊，大家唔小心教下嘢。跟住用下幽魂好唔好啊？都唔記得我有呢把添。
Reloading. 嗱，一定嚟噶，幾個人？我覺得啫。哇！ Double kill. Invincible. Invincible. 哇！香叫，死咗又。咁技術差咗。哎呀！我用咗呢把添。 啊，對唔住啊，大家，唔小心突咗啲嘢出嚟，咁都得嘅。我用加特林，我用加特林，好似冇彈。 其實加特林唔係好有用。Grenade！ 哎呀！我鬥追擊，幾型啊！咁多下，哎呀，技術差咗。 Grenade! Grenade! Invincible. 成日偷襲嘅，成日偷襲，係咪唔係？啊！呢把槍我玩熟。 Invincible. Double kill. 輸咗啦，唔使睇啊啦。好快就 VIP 啦！